大澳有一間鋪做咗成100年，都係靠一家人咁樣去做。你哋全家標配嚟嘅呢個係。我哋要出去曬啊嘛，曬蝦膏蝦醬啊嘛，咁就呢啲闊邊帽可以遮到啲太陽。你睇下我哋啲膚色，對一對先，對一我都唔對嘅色輸㗎啦你都唔輸。呢家人20幾年前已經要行港式分居，老公喺大澳做嘢，老婆仔女就喺荃灣生活。未通橋嗰陣時，單程差唔多3個鐘頭。有冇試過你真係覺得自己係缺席咗屋企人一啲好重要嘅場合？其實都有嘅。不過地理距離都影響唔到佢哋嘅心理距離。仔女大個咗之後，都係翻嚟大澳幫爸爸手。屋企有冇氣炸鍋？醃完之後半煎炸咯。我覺得都幾 meaningful，喺蝦膏蝦醬賣咗幾多，係咪就養大我哋10點零鐘起身搞幾趟咁樣，我想翻去又休息下咁樣。咁佢就覺得個太陽應該喺個山未出嚟嘅時候，你就要起身啦。呢一個行業係特別嘅，呢個家庭式嘅經營就係咁嘅模式咯。所以你唔可以分，我一定要分到係愛定係責任。美美地，美美地，為你道來一個近100年屋企生意嘅故事。平時大家去大澳，如果由落車行到最入嘅位置，應該都會留意到呢棟樓，原來佢哋已經有接近100年嘅歷史噶啦。我哋呢度叫正鋪啦。係咪咁多年嚟，你哋嗰個鋪面都係咁樣㗎？都係咁嘅。我哋就係前鋪。樓上居初開業就係一啲雅屋嚟嘅。呢張相1944幾年嗰陣時。4幾年？佢建築就唔止4幾年，即係接近100年都有㗎啦。佢叫平哥，係勝利香蝦廠嘅第2代。佢同其他大澳人一樣，都係靠住做鹹魚蝦膏蝦醬起家。喺呢度長大啦，我哋咁門口咁大嗰個曬場啦，就係專晾曬嗰啲蝦膏同蝦醬啦，而且仲有個隔離嗰個工作倉啦，備貨。嗱，咁我哋全盛時期咧，呢啲咁嘅窩欄曬蝦醬咧係450個至到500個，就係我哋屋企人6個至7個人到啦，就全部都係喺戶外。頭先呢啲同埋我屋企人，呢啲我大佬噶咯。今日我哋屋企啦食飯就有呢個蝦膏豬蒸豬肉，係同埋炒呢個蝦醬濃酥菜。你哋平時都係會咁樣喺屋企一家人即喺鋪頭度食飯㗎啦，咁樣。係啊，晏晝同埋夜晚就會一家人食嘅。咁我哋就要落少少糖啦，因為糖咧就係呢個配蝦膏咧都會好啲嘅。因為蝦膏咧會鹹啦，通常都會用米酒嘅，跟住先蒸10分鐘。咁我哋就準備第2個菜係炒蝦醬。我開始聞到嗰個蝦醬味。通常煮蝦醬咧，通常嗰個味咧就會傳晒成條街都聞到咁樣。如果有人唔喺度嘅話咧，我哋會喺樓梯嗌食飯。嗱，我哋一定要煮飯嘅。咁你淨係煮飯，你要坐低個個食飯噶嘛？如果大人物生日，我就會落廚嘅。其實我哋6個7個人食飯，呢度起碼有4個可以揸鑊鏟煮嘢嘅。常識啊，蒸魚最多。咁啊呢啲咧就係蝦膏蒸豬肉，就係我哋嗰個首本名菜。可以日日齊人食飯，其實都係近幾年嘅事。因為 Angel 同埋哥哥 Hago 細個嗰陣都係同媽媽婆婆喺市區生活同埋返學，而爸爸咧就留喺大澳做嘢。星期6日就會翻嚟咁樣食飯咯。未通橋嗰陣時，單程差唔多3個鐘頭，由埋啲小輪經呢個沙頭灣，咁佢哋就會喺青山，即係屯門嗰度落船啦。再轉巴士翻荃灣。其實唔係我哋揀嘅，梗係老豆揀㗎啦，係咪先？我哋就1至5嘅小朋友嘅翻學啦，星期6日就翻嚟呢度嘅。哥哥就喺度可能1-2個月嘅幼稚園，跟住咧就揀咗荃灣校網，咁樣喺出面讀書就即係都人都多啲人。但係老豆啊、阿叔嗰啲都要喺度開工嘅，咁就可能冇時間去接翻學、放學呢啲咁咯。即係教我哋做功課，個童年都幾開心嘅，好似一個短 trip 咁咯。依家即係3日2夜學校嘅活動，最多都係見家長咁樣，佢實出現啦。有冇試過你真係覺得自己係缺席咗屋企人仔女一啲好重要嘅場合？嗰個細女出世嗰陣時，咁我登記咗啦，可以入去
產房啦，咁佢生啦咁樣。當我知道有呢個消息嘅時間，梗係咁啊！但係你都未上到巴士咁啊，我細佬踩單車嚟你阿嫂生咗，佢會比較失望啲啦。而另一個要港式分居咁樣生活嘅原因係做蝦膏蝦醬其實好困身㗎，一年又只係得6個月當造期，唔靠屋企人去做，其實好難做到落去。5、6、7、8月你知就最熱嘅啦，係就嗰陣時盡量製造。年尾聖誕節前後咧都有1個月嘅，因為咧你唔係家庭式嘅話咧，咁你其他嗰啲月份點樣請人啊？你唔會即係坐喺度出糧嘅。我哋醃雞翼咯，醃完之後屋企有冇氣炸鍋？醃完之後半煎炸咯。我就08年左右啦，前後啦，咁啊翻嚟幫爸爸手咯。因為嗰陣時就佢啊開始比較大年紀，我都係搞下蝦膏蝦醬嗰方面，體力方面多啲啦。呢啲係上年嘅貨嚟嘅，就會有少少啞色啲嘅，新鮮啲嘅咧就會係紫紅色啲嘅。咁我哋就會將佢 mix 埋啦，因為擺得耐嘅咧，佢就會有少少啞色啲，但係咧佢嗰個香味咧就會好啲。望個樣咧似啫喱狀咁樣，但係咧佢黏得有啲犀利。哇！其實你一日做10桶8桶，我覺得都攰攰地。係啊，所以呢一行係比較體力化咯。以前嘅大澳就有齊銀蝦、鹽呢啲做蝦膏蝦醬必要嘅材料，即使而家可以靠外來入貨，但佢哋一家人要守護呢個祖業，始終都係離唔開大澳。不過平哥都開始用唔同嘅機器，希望令到屋企人就算喺呢個山卡拉嘅地方做嘢，都可以做得輕鬆啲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工作嗰個蝦膏房啦，呢個專整蝦膏嘅。咁至於呢啲蝦膏嚟講咧，嗱呢啲蝦膏，咁佢要選一啲靚啲嘅蝦嘅。食蝦膏咧，通常都係有口感嘅。通常要搞幾多轉啊？通常都係要搞2轉。咁我哋首先就係要呢啲嘢要全不鏽鋼啦。呢部機都用咗7、8年㗎啦。用頭先你攞出嚟嗰啲咧蝦膏咧，就係咁搞啦。然之後咧就搞到佢好似麵條咁啦。主要就係顏色混合到一樣，鹹淡混合到一樣，仲有就係乾濕混合到一樣，咁樣就係嗰個都冇。你應該都幾自豪自己自豪㗎諗到呢樣嘢喎。自豪㗎，我諗啊嘛。2種架撐咧可以相差1/3嘅。呢個就係我哋嘅攪拌機。呢個其實係爸爸諗出嚟嘅，佢搞到一層嘅話，佢會有啲阻力嘅，越搞佢就會越 smooth 越滑咁樣嘅。你長期練手㗎咯喎。要啊，即係咁咯。咁你開頭翻嚟幫手點搞？慢慢都手軟腳軟咯。呢個已經係第3代㗎啦。我哋呢啲攪頭咧，上面嗰隻翼咧就轉落去，下邊嗰隻翼咧就轉上嚟嘅。呢一個行業係特別嘅，佢都係錫我哋嘅，所以先至留喺度揾錢。佢喺呢度日曬雨淋都好辛苦嘅，咁就開始認同爸爸嘅努力。其實一開頭最難嘅呢，就係頭先一開始咁轉嘅時候嘅啫。咁你搞鬆咗，好似依家咁樣已經滑滑地嘅，咁就會輕鬆好多。係啦，會輕鬆啲嘅。有冇試過搞得唔好，跟住俾阿伯嚼啊？搞得唔好就冇，份量溝錯就會。佢聞下睇下就知㗎啦。係，咁佢係呢個蝦醬界嘅博士級㗎啦嘛。我諗自己應該用4年到啦，佢冇再質疑，咁咪合格咯。但兩父子做嘢點會冇交嗌啊？見佢哋唔多嘢講咁，其實都係因為佢哋用呢個方法去避免嘈交。你哋分開食多嘅，係唔好理你咁早。基本都12點幾先翻嚟㗎啦，10點零鐘先起身，搞幾桶咁樣。見琴晚都幾夜瞓咯，想翻去又休息下咁樣。咁梗係啦，因為佢哋已經係6點幾起身要去收呢個新鮮嘅銀蝦仔，但係依家已經係冇咗呢樣嘢啊嘛，所以我哋就可以9點鐘到先至起身。咁佢就覺得個太陽應該喺個山未出嚟嘅時候，你就要起身啦。呢啲你有冇同佢去講啊？冇啊，冇。點解唔該自己自由發揮？你兩仔爺咁樣講啊，即係話有麻煩㗎啦，有拗撬㗎啦。但係
咦，你有你做咪我有我做咯，咁你喺貨倉度咯，咁我咪行開咯，咁識避啊嘛個人。係啊，其實冇嘅，兩父子冇話咁樣硬咩硬物嘅。呢個家庭式嘅經營就係咁嘅模式咯，所以你唔可以分，我一定要分到係愛定係責任，冇得分。近幾年，連妹妹 Angel 都決定辭咗本身 sales 嘅工作，搬返大澳幫爸爸哥哥手，一家人同埋媽咪終於可以日日咁對住大家啦。係啦，咁你如果 sauce 嘅話係方便用，但係佢係比較鹹啲咯。咁我就應該係做3年到，就翻到嚟呢度幫手咯。你可能用下社交媒體，咁就宣傳下，咁樣就交俾佢負責咯。平時導賞團啦，我就要開始 set up 個場啦，因為啲小朋友未必知道我哋嗰啲係做啲咩啦。我哋會動翻啲牌，話翻俾你聽嗰樣嘢係咩啦。點解要用竹窩欄咧？佢會有啲窿仔疏窿，咁所以我哋蝦醬放上去嘅時候咧，就會叫做上蒸下流，可以令到啲小朋友或者青少年好啦，知道蝦膏蝦醬係即係點樣做啊製作。可能好多人都會覺得返屋企接手傳統生意係一件好艱辛嘅事，但係睇住 Hago 同埋 Angel 兩兄妹做得咁開心，或者都唔一定好似我哋咁諗。而家你睇到嗰啲咧，嗰啲紙咧，佢呢啲就係比較現代啲嘅。平時你都咁樣成家一齊做啊？係啊，呢張台企3個人，啱啱好。入完扭蓋貼紙，貼紙嗰個擺埋入箱，咁就一張啦。呢度係你嘅流水線，冇錯。但係呢度就好似有啲與世隔絕咁樣，出邊好似多啲機會試唔同嘅嘢。你哋會 enjoy 邊樣多啲？自己做老闆係自由度 free 啲。咁你如果喺出邊打工嘅話，就要準時返工啊，冇得收工啊 ，OT 啊，俾老細鬧就包咗嘅。呢度全部一陣間仲會落長洲添，就今日去送流浮山，跟住咧寶林、將軍澳。喂，鐘兄，依家落緊梅窩，搭12.3船過嚟。你離開大澳最多嘅次數嘅原因都係因為什麼啦？係咯，有時出親去，即係可能去出去踢波咁樣，經過佢又有 order 嘅，咪順便攞埋一盒咁樣，順便攞埋。佢啲波 boot 係收埋喺個 van 仔度㗎，因為快啊嘛。一上車就即刻出發。大澳呢度都有一隊波嘅。咩離島聯賽啊！我同阿媽咧就喺度睇波嘅。老細送貨。因為我哋係由細間做到而家呢度，都前後都應該有17年咯。之前爸爸入嚟多嘅，係啊，咁啊而家就後生呢一輩就比較多咯。係啊。老細今朝早先打嚟落單。係啊，所以即刻送嚟，係啊，咁啊好快啦，真係超級快咯。出邊勝利未需要我嘅時候，就出去試下咁樣，原來feel到都好似幾困身喎。咁而家翻咗屋企幫手，啲朋友仲好羨慕你對住個海啊、山啊咁樣咯。都冇乜點擔心㗎啦，因為佢哋都係適應晒㗎啦喺呢度。咁本身做呢一行又可以 OK 嘅，唔係賺大錢，但係有錢賺嘅。你自己退休交低俾佢哋咁樣，或者佢好過你喎。結婚有小朋友之後就同父母分開生活，好似都係大家嘅共識。但係 Hago 結咗婚都寧願留喺大澳。咁如果有埋小朋友呢，會唔會好似想自己細個嗰陣咁分開生活呢？我哋唔會係咁嘅。我估東涌校網都唔錯嘅。係啊係啊，有國際學校。遠啲啦，即係其實大嶼山都有國際學校嘅。而家條路都闊咗嘅，車程都近咗嘅，老土啲啦，家族嗰條根喺度啊嘛，所以我唔會出去住咯。下一代接唔接受都好，但係都會想佢可以一齊繼續喺大澳度成長生活。係啦係啦係啦。佢哋屋企同呢一行嗰個關係咧，好唇齒相依啊！佢哋做呢行啦，咁就需要家庭式經營啦，動用成個家族去做啦，咁所以就令到佢哋好團結啦。而我哋呢啲作為外人咧，好似好唔合理啊！點會翻去做一個夕陽行業啊？但係咁佢哋因為本身由細到大嗰個成長環境就係咁嘅樣。
所以對於佢哋嚟講呢件事咪好理所當然。